5至26嘅 Form 6嘅 mock 卷嘅1A 係啦，咁我哋咧一齊睇睇呢一題。呢一題咧係好典型咧，就係有幾粒嘅電荷啦。咁呢度有講到有幾粒嘅電荷，分別咧就擺咗喺一個嘅正方形嘅四隻角嗰度啦。咁現在咧就將第四粒都係正 Q 嚟嘅，就放喺第四個位。咁即係話咧個主角咧就係我哋比較焦點嘅咧，就係諗呢一粒紅色個粒。好啦，咁諗紅色個粒嘅時候，咁佢就問到 What is the magnitude of 個 resultant？嗱，resultant 即係話其實呢度四粒嘅四粒嘅電荷，佢哋互相都會影響對方。咁如何去揾呢個嘅喺左手邊呢個角粒頭嗰個上高嘅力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由上邊開始咧，我哋咧就係揾翻咧呢一個咧係佢第一個，我哋叫佢做 F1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考慮咧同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咧佢哋兩個因為帶住相同都係正電荷咧，嗰個嘅都係互相咧有個排斥嘅，我哋咧就叫呢個咧就做 F2，而 F1同埋 F2咧個 magnitude 咧係一樣嘅。喺呢一題嚟講咧係值得去喺呢個階段咧去知道。咁咧，而佢哋咧可以用個 Coulomb's law 咧去揾咧，就係隨意咧個4πL 嘅二次嘅。好啦，咁因為咧 F1同 F2咧就會產生一個嘅 resultant，而呢個 resultant 咧其實就係開方二個 F1或者開方二個 F2，就好比呢一個係一個三角形。如果呢條邊係 L，呢條邊係 L，咁呢條斜邊，如果佢係一個45度、90度、45度嘅三角形嘅話，咁我哋就好快就知道個斜邊其實就係開方二其中一條邊嘅長度。跟住第三個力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個同呢個之間嘅力啦。咁呢個同呢個之間咧，因為佢哋係帶住正電荷同負電荷啦，咁所以咧佢哋兩個之間嘅力咧係應該咧係互相咧係吸引嘅。咁呢個互相吸引嘅力咧，我哋用一個橙色去表示佢。咁呢個咧，呢兩個係會互相吸引。好，咁而家咧就作用喺嗱，同學睇起上嚟係好似有四個力，其實咧係應該咁樣啦，係啦，應該係綠色同紫色嘅 F1、F2 加埋就會係同 F3嘅力咧係方向係啱啱好係相反，係啦。咁我哋嘗試呢一個咧就係佢個 resultant F3，sorry 呢個我哋俾個名佢係啦。就叫佢做 F 呢個咧 ，F 咧就 F1同 F2嘅 resultant 嚟嘅。咁我哋就要比較下，咁而家咧就要比較下呢個嘅 F 同埋 F3邊個大啲。如果 F3大過 F 嘅話，咁咪會扯向 F3嗰邊咯個 net force。如果 F 大過 F3嘅話，就會扯向左下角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件事，我哋就計一計算。頭先咧就出咗 F 係呢一個，而呢個 F1係呢個，而 F 咧就係呢一個三角形裏邊嘅斜邊，所以咧就係開方二個 F1。咁開方二大約你有個心理準備咧，就係大約係呢個嘅1.4幾度啦。咁即係話呢個就係開方二 Q1 Q2 4πL 二次。好，咁個 F3係幾大咧？F3咧就係呢個嘅2Q 乘以 Q， 係啦。我哋睇翻呢個2Q 乘以 Q， 跟住咧就佢哋之間嘅長度就係4π，跟住開方2L 嘅二次。開方2L 嘅二次嘅呢嚿嘢咧，其實乘係咗佢之後咧，就會變咗2L 嘅二次。咁呢個2L 二次同呢一個約咗，就會令到呢一個2不再存在。咁就會出現呢一個答案，就係 QQ 4πL 嘅二次。好啦，咁我哋比較翻剛才呢兩個力。
喺對角線呢兩個，呢個就叫做 F，呢個就叫開 F3。我哋睇邊個大啲。咁 F 嘅數值咧，F 嘅數值係開方2乘以呢一個，F3嘅數值係呢一個。咁你會見到佢嘅後半截係一樣樣嘅，不過呢度咧就多咗個開方2，所以我哋就相信 F 係大過 F3，所以個 net force 咧，就應該係等於 F 減 F3，咁咧就即係呢個嘅開方2乘以 QQ 4π L 嘅2次，漏咗 epsilon，係啦，就跟住咧就減 QQ 4π epsilon L 嘅2次，咁我哋就將呢一嚿嘢抽咗出嚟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 QQ 4π L epsilon 4π L 2次 epsilon，跟住咧係開方2減1，即係1.4幾減1，咁個答案咧就同 A 嗰個咧係一樣嘅，所以我哋咧選擇嘅答案咧就係揀 A 啦。